次數唔使講噶嘛，唔使講，數唔到啊又。咁咧，我係有同人表白過啦，亦都有試過。Really？ 係。今集咧要同大家傾一個咧，有少少尷尬同埋會怕醜嘅話題，就係咧我哋之前就有講過啦，我哋遇到心儀嘅人咧，我哋就群體認識啦，然後下一個 step 係咩啊 ？Right my 掌門人，我哋就去深入認識咯。冇錯啦，當你深入認識到個階段，你覺得係時候，係佢嘅時候咧，當然一個好關鍵嘅就係咩啊？就係表白啦。咁究竟咧？喺 Gentle 下面，我哋點樣表白咧？或者乜嘢成功率最高咧？或者點樣表白咧？係女仔咧覺得最心動嘅咧，一定要繼續睇落去啦！我哋今日咧邀請咗幾個嘉賓啦喺我哋當中嘅。首先我哋介紹一下自己啦，同埋咧你嘅表白同埋被表白嘅歷程咧，有冇啲經驗咁樣？我咧，你好想講係咪？我先。咁咧我就係真係冇表白過嘅，因為我係屬於嗰啲咧好怕醜，同埋咧覺得表白完好樣衰嘅人嚟嘅。咁所以我人生裏邊係冇表白過，但係當然有被表白啦。呢個唔少嘅，次數唔使講噶嘛，唔使講，數唔到啊又。係，大家好，我係子欣。我表白過嘅，我冇正式表白過人哋嘅，但係即係有追過，但係唔使表白就一齊咗，係試過啦。咁都有被表白過嘅，係啦。哦，次數都幾多係咪？就係數唔到嘅次數啦，所以今日先打電話同我哋分享。係啊，咁我係 Jackson 啊，咁咧我係有同人表白過啦，亦都有試過有女仔同我表白嘅。Really？ 我表白過好多次。係啊，因為咧我係好早，我係第一次同女仔表白咧，係我小學1年班嘅時候，所以就累積咗好多經歷。即係我個仔下一年。係有機會又唔知，而家啲小朋友越嚟早熟。咁我就逼你啦！我第一次被表白係幼稚園嘅。哇！好記得㗎，你照記佢得喎。因為佢打電話嚟，你可唔可以咩？我第時大個同你結婚類似咯，我就覺得好啊咁樣樣。我記得係好得意嘅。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傳統，我就冇表白過嘅。不過咧，我覺得而家咧都幾多係女仔係啊，去表白啊。但係咧，關於女追男咧，可以睇翻呢一集嘅。記住啦。咁今日咧，我哋都收集咗一啲嘅問題啦，就係我哋嘅年輕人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哎呀，幾時要表白？究竟點表白？表白完要點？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我哋就今日逐一拆解啦。好，等我。有問題先。咦，我第一次開呢個點 mailbox？上邊。哦，呢個係講表白後喎。如果對方話想考慮一下，係咪代表冇機會咧？好，首先我哋問下先。如果你收到，當係你表白完啦，然後收到對方話想考慮一下，你覺得係有機會嘅？請舉手。哦，竟然。點解你覺得係？你覺得係冇機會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中意我嘅話，咁你就唔需要考慮咯，就即刻 yes 係啦，就咗 yes 咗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要考慮嘅話，咁即係你對我冇興趣，你唔中意我，咁我就唔會做。但好得意喎，我知道你其實係俾咗呢個答案人，而最尾你老公就取得唔係呢個答案。即係同現實理想同現實。因為如果我表白人，而佢同我講考慮下咧，咁我就唔會再 approach 佢，因為我老公咧就唔係。明白。我老公比較鍥而不捨，所以追到我。哦，應該要講下。我覺得考慮下唔係冇機會咯，即係我有啲嘢 concern 嘅，可能有啲係同你嘅關係，有啲係未夠認識，可能有啲係我唔 ready，冇錯，就唔代表冇機會咯。因為我覺得以男仔嘅角度咧，我就諗通常咧男仔我哋係要諗咗好耐，或者觀察咗個女仔好耐，跟住先至係去有嗰個決心同勇氣去告白啦，即係去表示即係嗰個嘅歡喜。但係咧從女仔嘅角度去諗咧，就其實可能咧你即係男仔就留意一個女仔好耐，但係個女仔可能到你同佢告白嗰刻咧，先至係啦，先至係啦，或者先至意識到哦，原來你係中意我嘅，跟住就先至開始諗下究竟我想唔想同你係即係超越係啦朋友嘅關係咁樣去發展咧，所以其實
好大部分嘅情況都係即係要啲時間去諗。即係我覺得呢個要考慮，其實係應該係絕大部分男仔對女仔告白嘅時候都會遇到嘅情況，係啦，都會遇到嘅係啦嘅事嚟嘅，因為總係啦，即係話要人哋講話即刻應承你都真係比較少嘅，即係無論我自己親身經歷，定因為係聽聞，即係非公開嘅調查，係問下啲 friend 啊嗰啲都係比較少，而通常呢個都比較正面嘅，因為除非個女仔真係好唔中意你嘅話，可能其實嗰下已經考慮都唔考慮係啦，已經 no 嚟㗎。同埋每個人考慮嘅時間長同短都真係唔同。係，所以如果係你問呢條問題嘅話，其實都仲係有機會嘅。喺我哋係啦呢度嘅覺得，好，我哋又抽下一題啦。什麼時候是表白的最佳時機？哇！呢個真係好問題，係啊，好問題。係啦，OK，知道咗要表白啦，但係幾時先至係最合適嘅？應該一開頭我一認識你就話俾你聽，喂，我想認識你，咁係咪一個表白咧？又，即係你意思係進入深入認識嘅時候，係啦，應該就唔係，因為你進入深入認識之後，你都可以發覺真係深入認識咗唔啱，係啊，咁就唔會真係表白噶嘛，係咯。咁所以我覺得真係表白嗰下係唔係話啊我對你有興趣，想深入認識多啲。表白應該之後就拍拖㗎啦嘛。係啦，之後就應該係真係有一個好鄭重或者係咯。係啦，因為其實頭先我哋都即係都其實呢個都值得諗，因為表白都真係有陣時有唔同嘅層面。即係有一開頭就例如話係認識咁多人入邊，但我開始想係同你講你係唔同啲嘅，即係就深入認識就我對你真係有好感啊，想即係去認識你深啲啊咁樣。而另外一個表白係應該真係去想同你確立一段係超越友誼嘅關係，即係就係話係啦，就真係講你可唔可以做女朋友啊？咁樣呢一個嘅表白嘅。而我覺得係幾時係最合適嘅時機？因為通常問呢個咧，好多時就會諗係想 increase 個成功嘅機率，即係啦，你個諗法就會係點樣成功機率就話，即係我表白人哋又接受我咧，係啦咁樣。但係其實呢樣嘢咧係你未去到告白嗰刻咧，其實你都冇可能有100%嘅把握嘅。所以咧，我覺得我對呢個最佳嘅時機咧就係話，其實你唔知道對方係點樣諗，不過你應該好知道自己係點樣諗㗎嘛。所以當你對自己，你覺得你已經認識一個人，你對佢深入認識，你係有一個嘅決心，一個嘅肯定，就係話我真係中意呢個女仔。如果我唔同佢表白，我唔試一次咧，我係會唔甘心嘅。係啦，咁樣我一定咁我就覺得你就去講咯，你就表達咯。咁因為都係3種可能性啊嘛，即係一係就即係哈利路亞佢接受咁咪進入拍拖啦，一係就佢要諗下 which is 都好 positive 嘅。咁你諗嘅時候，咁可能佢諗清楚覺得都發現你其實好好，咁咪一齊啦。又或者佢 reject 你，不過咧又其實 reject 咗嗰下，可能係佢唔識反應啊，佢驚啊，亦都未必一定係 reject 咗就冇機會㗎啦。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就唔好諗太多人哋係啦係點樣，但係當你清晰知道自己你真係發覺你好中意呢個女仔，你好願甚至乎你係願意為佢放下一啲你自己嘅嘢，係啦，以佢嘅思想嘅好處為出發點去諗嘢嘅話，其實我已經係一個幾好嘅時機。嗱，我覺得 Jason 呢個諗法咧，佢係勇往直前型嚟嘅，即係佢嘅諗法就係你 ready 啦，你真係確立你好中意啦，你唔追佢你真係瞓唔着，其實你就去追，咁 which is 係好嘅喎。咁咧而我頭先就話我冇表白過嘛，咁我係保守派嚟嘅，咁我都會即係牧養裏邊我都會覺得乜嘢係最好時機就係你都可以試探一下，從各個嘅 friend 渠道，佢啲朋友啊，甚至乎如果佢有被牧友，你有被牧友更加好啦。我哋係好大個 database 㗎，你知唔知？後面好大個網絡 network，咁我都可以打探下，咁然後到你表白嘅時候咧就。即係大家都會 smooth，或者即係你真係知道對方係都係開綠燈啦，咁你就表白。但係呢個都唔一定嘅，但係我覺得係有。咁但係如果我收到個風佢唔係開綠燈，咁我仲表唔表白？唔係，所以其實定係我不了了之算啦。咁都真係要睇你有幾中意啦。所以呢個我又想問下 Jason，因為你係勇往直前嚟㗎嘛。咁咧反而調翻轉就係你表白嗰刻，你真係個心理準備消化佢 reject 你嘅，你都表白定係你通常都係80%、100%肯定你先表白？有把握。嗱，當然我都覺得係要有啲揸，即係都要有啲 sign 要睇。好似例如話咧，即係你總唔會一開始認識嘅時候就去表白㗎嘛。咁都係你想睇下對方係咪對你有好感。咁我自己咧通常都會有一啲即係你當係 markers 或者一啲綠燈咁樣，即係好似例如話係你約佢出嚟。
即係單獨去認識嘅話，其實佢肯應承你先，咁呢個已經係一個綠燈啦，係啦咁樣咁通常一次可能人哋當係話哦，即係好奇啊想認識你，咁如果同你即係咁樣單獨約會係肯同你出兩三次街嘅話咧，咁應該都係一個幾好嘅安全嘅綠燈，即係因為人哋都有啲嗜好啊，又或者睇下你哋嘅對話，即係如果10次嘅對話都係你主動，然之後如果人哋係淨係即係你問佢一樣嘢，佢答你一句咁就完，咁就睇嚟人哋對你嘅好感就唔及得上你對人哋嘅好感，或者10次講嘢都係10次我開波嘅就單向嘅咧，咁就可能係唔係一啲嘅 green light 啦，咁就唔係咁即係咁樣。如果佢告白就比較容易會被 reject 咯，即係睇嚟人哋對你個好感唔似於你對佢嘅好感咁樣。咁而當然你話到表白完，如果人哋真係話 no 啊，或者真係咩咁，我覺得其實知道背後個原因咧係好，即係會好幫助到你做一個嘅決定，或者點會放係啦咁我成日覺得喺牧養好就係因為咧有陣時未必需要你直接交鋒，即係人哋拒絕咗你唔使你走問佢你做咩拒絕我啊？咁我就好幸福咁樣，好感恩咁樣，就係我有組長去幫我即係去面對呢個，咁就真係好幫助到我。即係可能有陣時係一啲品格上面嘅嘢，咁咪真係其實係即係好客觀，係我有啲嘢地方唔好咁去進步。但係可能有啲嘢咧係好 preference 上邊嘅嘢，咁好似例如話有陣時佢就真係其實我係中意啲係即係180以上嘅男仔，咁好抱歉我167啫，咁真係即係幾隻高踭鞋都係啦，冇辦法為你改變自己啦，咁都冇辦法啦，咁就知道可以係啦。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冇話一個乜嘢為之一條線係最好線，其實真係好睇性格。即係好睇你個人啊，或者你有幾中意，或者係啦，即係可能你擺到明知道，其實我得30%，但我真係好想表白，咁咪勇敢去表白咯。最近咧喺班年輕人度咧，我聽到咧學咗一個新 term 叫做零 risk 表白咁樣樣啦，同埋啲我揸住咗話驚，我就係覺得其實佢問得呢個問題點樣零 risk 表白，就係佢好驚被拒絕。咁呢個拒絕都真係唔容易嘅，但係我諗最尷尬係拒絕咗，我哋仲喺呢個圈子嘅時候，咁我哋點樣一齊做朋友咧？咁樣樣，所以我都覺得呢一個位係好值得，即係摸到呢一個位嘅時候，我哋都可以點樣幫到我哋嘅年輕人咧？零 risk 啊，但係冇嘢，其實冇嘢係零 risk。我同你一齊我都係 take 緊 risk 㗎嘛。係啊，所以其實係真係一定要有個勇氣同埋一定嘅決心，因為關係係真係需要營運啦，需要付出啦，即係做只好話創業容易走業難，係啦，所以嘅時候，所以話其實係，所以係要有一定嘅決心嘅你進入關係。都真係。即係啦，而嗰個嘅話，例如話如果被拒絕咗，咁點樣相處？咁我就覺得係。其實大方得體、有禮貌同埋知道個界線啦，即係其實幾時係會相處到好尷尬咧？就係真係當一方面係對人哋造成困擾，咁好似黎華都識得有啲男仔屋企被拒絕咗，但係可能被拒絕唔一定係冇機會噶嘛，咁所以話係你之後嗰個嘅相處係啦，係點樣？究竟你係繼續追啊，你繼續示好啊，定係乜嘢？咁可能有陣時咧，人就係不過你有 case by case 嘅，你可以繼續示好，咁人哋可能係覺得話見到你嘅改變再觀察下，咁咪會接受咯。或者有啲覺得已經心裏邊真係發覺其實你真係有啲 criteria 唔係我杯茶嘅，咁嘅時候就會可能會覺得想疏遠啊，即係唔再同你單獨出去啊。又或者不如你生日真係唔使特登買份禮物俾我啦，係啦，咁嘅時候咁去表達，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成熟嘅表達，咁就你就即係就可以去收咯。同埋一切係光明裏邊。係啦，但某程度我會覺得我會好欣賞啲男仔好勇敢去表達佢嘅心意，我覺得呢個都係。我覺得最後就算冇接受，但都會好 appreciate，係啊，佢嘅欣賞，佢嘅勇敢，起碼光明正大，我覺得已經係好正人君子嘅。好啊，我哋仲有啲時間，我哋再睇多一題啦。25週年過咗個堂慶慶祝啦，聖靈會做啲咩嘢咧？我發現神要做一件事，一個 new begin。復興唔單止喺年輕人嘅當中，更要點燃每一個職場嘅弟兄姊妹，有屬神嘅 passion 同埋 vision，Jam Ho蒙福勝萬民。在教會，在全地作神和基督的僕人，必有神蹟。呢個好似頭先講，如果對方話我哋仲係我哋做翻朋友，都係做翻朋友啦，咁點算？
呢個可以問我老公啊。代表你老公講。呢一個我哋都係做緊朋友，呢個咧係我同我老公講過嘅，係啦，因為咧我老公追過我2次嘛，咁佢第一次同我表白嘅時候咧，因為其實佢都唔算係正式表白㗎啦，佢嗰陣時候同我講話介紹一首歌俾我聽，好好聽，跟住佢錄咗唱咁但係點咧？佢冇講話佢中意我嘅，咁但係嗰首係唱咩歌先？我情歌， 10分鐘需要你啊！奇妙測試嗰陣時候奇妙測試嗰套劇，然後佢入邊嘅情歌。冇哈徐老王同埋唱俾思甜對唱嘅情歌，跟住我嗰時仲未知道佢係想表白啦，咁同埋佢都未意識到自己係表緊白啦，咁我仲喺 YouTube 揾另一首歌寫俾佢，我覺得呢首歌好聽啲。跟住我隔咗幾分鐘就諗下，覺得好似有啲唔對咯。點解即係啦？即係你介紹一首歌，你 send 個名出去都得，使乜唱咧？咁我開始淆底啦，我即刻 text 我組長賴嘢啦咁樣，即係Angus 好似啲咁樣啦。咁跟住同組長傾完之後，我又摸下自己嘅感覺，其實咧我對佢係冇感覺嘅，即係唔係冇即係因為你從來冇諗過啦，因為佢連同你唱情歌你都冇邊個證明真係冇，係啦，真係齋 friend 咁樣啦。咁所以我最後就即係組長就教我點樣去到回覆佢，咁我就喺個 message 度同佢講，咁我而家其實都係即係當你係朋友啊，對你冇呢個感覺啊，即係可能第時會點樣我哋都唔知，咁但係我而家都係當你係朋友咁樣咯，咁我就咁樣回覆完佢，因為我勁硬俾我即刻開飛行模式。好尷尬，我好驚佢打俾我咁樣啦。咁但係原來咧，即係事後同佢傾翻之後咧，咁佢話原來嗰陣時候咧，佢有同神祈禱嘅，即係佢有同神祈禱就係點啊，即係係啊係唔係就唔係啦，神啊，你可唔可以快啲俾個答覆我？隔咗5分鐘我就 reject 佢啦。係啊，咁神聽禱告，哈利路亞。係啦，咁就係咁樣咯。咁之後咧，咁其實我自己拒絕完佢咧，我自己又唔想同佢 keep一個好 friend 嘅關係嘅，因為我唔想好似有俾空間去繼續俾佢有誤會，或者係so call 嗰陣時候就諗就費事阻住佢揾食啦，咁樣就唔好同佢咁 close。咁所以我嗰陣時候係有刻意地遠離佢，但係我哋點樣都會見，因為我哋同一個小組嘛。咁但係同一個小組開組嘅時候，大家都會打招呼啊。咁但係你話完咗小組會唔會一齊去食嘢啊？跟住可能有時候 friend 底咁樣就話咩出去溜冰啊、睇戲嗰啲，咁我就會盡量開始 fade out 啦。咁我就自己都好想俾佢一個 signal，係啦，你知我哋而家真係做朋友啦，或者我而家暫時我冇興趣嘅。係啦，同埋我費事覺得，如果我 reject 完你，但我 keep 住同你相處嘅話，好似好奇怪咁樣，我都覺得唔好意思。但其實原來佢係唔開心嘅，即係覺得佢都真係想 keep 住有翻個朋友關係咁樣，咁所以就係去到佢第2次表白，咁就係另一個 story 啦咁樣咯。咁所以即係慢慢你又再有感情，咁第2次表白你就應承佢。係啦。嗰度幾多年啊？3年咯，應該都2-3年喎。係啊，因為我同佢疏遠咗之後咧，我開始有個諗法，就覺得疏遠咗咁耐，應該冇嘢啦啩。係啊，應該可以做翻 friend。知你就有嘢啦，點知係我？係啦，咁跟住就開始friend 翻，同埋咁嗰陣時候佢又同我哥開始 friend，咁我哥就會約啲人翻嚟打邊爐啊咁樣，咁又開始接觸翻。幾好喎呢招！啱啊，真係其實係兄弟姊妹，愛係真係要突破都係一個嘅突破口嚟嘅。係啊，好啊，多謝大家今日分享啦。咁我覺得喺生命樹下，我哋點樣睇表白同埋被表白咧？好似我哋頭先分享咧，就係真係行喺光明嘅裏邊。如果你嘅性格，你覺得你係好勇敢、好進取嘅，咁其實咧，我心底裏面我真係覺得每一個咧願意表白嘅人咧，我都係欣賞佢係好勇敢去愛啦，勇敢去表達啦。咁如果你係有啲怕醜嘅，咁咪可能問多2句啊，再觀察一下，甚至乎咧，就算你表白唔成功咧，大家都可以咧喺生命樹下好健康咁樣去到做朋友啦，去到好健康咁樣咧去到俾signal對方。咁所以咧，希望呢一集幫助到你，同埋祝福每一個咧你好想表白嘅人，或者你被表白嘅人咧，真係有一日咧你都可以成功並且有美滿嘅婚姻。祝福大家！